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我嘅淘寶開箱影片。今日開箱呢，就我先同大家講下先啦，就係大部分都係衫嚟嘅，同埋都係女裝，冇我先生份嘅。咁就希望大家 enjoy 啦。第一件拆出嚟呢一件呢，係咪都幾靚呢？係一件中灰色啦，唔可以話深或者淺灰色，係中灰色咧嘅冷衫啦。個領同埋袖口嗰度咧都有一條好幼身嘅 baby blue 顏色嘅邊啦。咁同埋佢係有少少係箍手啦，同埋箍腰嘅。咁就我覺得都幾靚嘅，同埋同佢標出嚟嘅相咧，其實係一樣樣嘅。不過咧，我都必須要講，我都濕殘，就係咧，我買嗰陣時咧，我冇睇佢係咩物料啊，跟住攞到嚟咧，原來係 polyester， 我真係以為佢係冷嚟嘅，即係烏啊，就算唔係全烏，你起碼都係烏溝啲乜嘢咁樣啦。咁所以呢個就大家知道啦。下次如果喺淘寶買衫呢，如果佢冇標出嚟話自己呢件衫係咩物料呢，咁通常呢都係 polyester 嘅。其實外國呢都好多人呻呢話買唔到烏或者 cotton 嘅衫啊。咁但係其實祖國就好多嘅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所以係咯，如果大家係對物料有要求呢，就要睇清楚先好買啦。第二件呢一件衫呢，就係一件唔可以話打底，即係着喺外套入邊嘅衫，咁就返工着嘅。佢幾斯文㗎，望落咁，同埋出面呢，就你加件乜嘢外套咁樣，即係我覺得都 OK， 就進可攻退可守。咁同埋呢，佢有埋個領嘅，咁就即係一定唔會話露咗啲咩出嚟咁樣啦。咁返工着就好 appropriate 咯。咁同埋出面加件外套着呢，咁你起碼進可攻退可守，就係你凍嗰陣時你可以即係着住件外套啦。你去到唔知咩地方開會，個會議室又焗又盛嗰陣時，你起碼可以除咗件外套去。咁我就通常都係咁樣嘅打扮嘅咯。如果要返工嘅話，第三樣而家拆緊出嚟嘅嘢呢，就係分裝瓶啊，即係一啲你如果太大支嘢，你又要帶出街或者去旅行用，咁你就會買啲細樽仔咁樣嚟裝啦。我係超中意嘅。呢一個呢，就係裝一啲 liquid 用嘅嘢，即係其實佢即係等於眼藥水嗰個樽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滴入眼嘅嘢，你梗係唔好擠入去啦，因為佢冇消毒噶嘛。咁我都係擠一啲譬如一啲液體狀嘅搽面嘅護膚品啦，跟住有陣時咧，我會帶一啲嗰啲叫咩，即係好 mild 嘅shower 嘅 gel 啦，我會擠落去，咁我去旅行嗰陣時就可以用啦。咁 so far 冇漏過出嚟嘅。咁同埋佢都即係冇話咩啲蓋咩甩出嚟啊，冇嘅，所以係信得過。同埋呢個牌子佢嘅店鋪咧，我都幫襯過好多次。好啦，呢一個第三樣嘢咧，就係一個手抽啊，就係你嗰啲櫃門咧。即係要即係開關嗰陣時嗰個手抽啊，咁呢一個呢，就我買一個先，咁就睇下個樣嘅，咁我都覺得幾好哦。同埋佢係金屬嘅，就唔係膠嘅。金屬有樣嘢好呢，就係你唔驚佢變形咯，即係冇咁驚咯。同埋即係望落厚實啲，即係感覺上都係厚實啲啦。咁佢有唔同嘅 profile 同埋唔同嘅顏色嘅。咁我就中意呢一個 profile，因為係最簡潔啊嘛。咁你同埋咧可以係啊，同埋佢個油咧，即係你唔可能要求完美啦。頭先我手指指住嗰度就係個油嗰度有少少起泡啦。咁但係 OK 嘅，因為即係超級唔影響使用，同埋佢嗰個油起泡嗰個位咧，其實係遮住咗噶嘛，喺個櫃門嗰度，咁所以我覺得 OK 嘅。咁同埋佢留咗兩個窿咧，俾你去裝螺絲。
上去 fix 喺個櫃門嗰度，咁同埋佢都甚至乎話，其實你如果個門唔係太重嘅，你用嗰啲面釘膠啊，甚至乎其實我覺得雙面膠紙咧，其實都分分鐘 OK 嘅。面釘膠其實我自己未用過，但我老爺奶奶就用過，佢跟埋螺絲嚟嘅。咁咯，但面釘膠咧，我老爺奶奶用過咧，又似乎好似幾好喎。如果你係黐響一啲平滑嘅牆身啊，或者咩嗰度，佢哋就係用面釘膠黐咗啲層架喺個廚房度，跟住裝即係好重嘅嘢咧，咩電飯煲嗰啲咧，so far 都未跌落嚟喎。咁所以我覺得可能都 OK。好啦，跟住呢一樣咧就係一條豬嘅頸鏈啊。嗱，咁好老實講咧，我真係唔識分到底佢係真係珍珠啊，定要話係膠嚟嘅。咁但係佢有一定嘅重量啦，咁所以又似係珍珠嘅。咁但係你知啦，即係要呃你嘅話都可以呃到全面噶嘛。咁如果係膠，佢都可以用啲重啲嘅膠噶嘛。咁所以嗱，我真係唔可以代表啲乜嘢啊嚇。咁但係你唔好當係一個首飾，你當係一個即係襯衫嘅一個配飾咁樣，我覺得都哇真係平靚正到一個點啊！同埋呢一條灰色嘅珠鏈呢，係不過可能我開咗箱咁耐呢，大家都睇得出呢，我比較中意灰色嘅，因為易襯啊！即係你灰色係冇 character 噶嘛，呢隻色，咁你下面襯咩顏色嘅褲都得噶嘛，你中意襯白色、黑色、藍色、米色都得噶嘛，咁所以我覺得灰色咧都係我嘅首選嚟嘅，同埋呢一條鏈咧佢係長身嘅，咁你可以係一條長嘅珠鏈咁樣戴啦，又或者係翹一個圈咁樣去戴，我覺得都好靚啊，同埋佢有個扣咧俾你扣住 so that 啫，就係你如果係翹咗一個圈之後，你一條長一條短，跟住就揾嗰個扣扣住佢咧，咁佢就唔會喺度縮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我講咩咧？有陣時你如果係一條長一條短咧，你行下路咧，短嗰個咧就會越嚟越短咧，跟住變咗好似吊頸咁樣噶嘛。係啦，咁就係呢個扣咧，咁佢可以 fix 死佢咧，咁就唔會變咗喺度箍頸咁樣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嘢其實真係冇乜所謂嘅，你喺淘寶嗰度買，同埋你見係咁平咧。佢就冇其他顏色嘅呢一隻款，佢淨係得灰色嘅啫。但係如果你就算買其他顏色呢，我覺得都 OK 咯，唔一定要去買真嘅珠咯。同埋真嘅珠呢，越戴越黃啊嘛。咁所以我諗我未必會再去買真嘅珠鏈咯。好啦，跟住嚟緊呢一件呢，就係都係一件返工着嘅上身衫。咁佢又係絲紋款啦，同埋都係即係鬆飄飄咁樣嘅，但係咧就同我想象中咧完全唔同啦。因為咧我睇佢啲相咧，我以為係恤衫咁嘅質地嘅，即係你見嗰啲相咧都挺噶嘛，係咪？點不知咧嚟到咧係又係人造纖維啦、polyester 啦，同埋係軟奶奶嘅。咁軟奶奶有咩唔好咧？就係會好貼住你個身啊！咁咧就將你身上一啲鬼鼠嘅肥肉咧就顯露無遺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最尾係退咗嘅呢件衫，我就唔中意咯。雖然個款係 OK 啊嚇，但係如果佢係用恤衫料一啲挺啲嘅料去做嘅話咧，咁就 very good 咯。否則佢而家呢一個喂大佬肚腩啊、圍腩啊，全部都貼住晒，顯露無遺，咁唔係幾好咯，費事影響市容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就係咯退咗。而家其實用菜鳥包運到港咧，好多時候你睇清楚，如果佢有寫住咩本地退嗰啲咧，其實好方便嘅。你都係攞翻個曲，跟住掉翻落去菜鳥嗰度，你包翻好佢啦，當然咁就已經 OK 嘅啦。如果有疑問唔知點做嘅話，你留言話俾我聽啦，我拍段片去教大家，因為我唔知道幾多人係識或者唔識去做呢樣嘢，即係退貨呢樣嘢。好啦，跟住呢一件咧拆出嚟嘅咧就係冬天着嘅睡衣啊，佢就唔係叫睡衣嘅，佢哋咧就係叫家居服嘅。咁我唔知道係咪大家喺屋企即係喺屋企騰嚟騰去就係着一套衫，然之後真係上床瞓覺就着第二套衫嘅咧？咁我就唔係嘅，
我總之喺屋企騰嚟騰去又係嗰套衫，跟住夜晚瞓覺都係嗰套衫，我唔會換過套衫先瞓覺嘅。咁就係咯，呢一套佢叫家居服啦，咁我就着嚟瞓覺嘅，不過係厚嘅，咁所以係冬天。睡衣呢，其實我係好講究嘅。首先呢，就我一定會揀呢係 breathable 嘅物料啦，咁係 cotton 啦，好多時候。第二呢，就係上身衫呢，我唔會揀扣鈕嘅。因為咧扣鈕咧，你會揞住自己啊！如果你譬如打側瞓啊嗰陣時，咁我就會揀係一啲 T-shirt 嘅 style 啦。跟住個手唔可以係箍㗎啦，褲咧就一定要係橡筋褲頭啦，因為舒服啊嘛。最好就有袋嘅，跟住褲腳咧又係唔可以束腳嘅，因為束腳嘅話咧，你瞓下咧，嗰個褲腳咧就會上咗去你個小腿嗰度，又箍住，跟住又唔舒服㗎嘛。咁同埋咧就係要有袋咯，褲袋咯。咁你行嚟行去有陣時，因為我行嚟行去都係着呢套衫噶嘛。咁有陣時你要攞住個電話啊，咁你就可以擠響個褲袋度，咁就方便咯。同埋個領咧，我都即係衫嘅領咧，我都有要求啊。最好咧就唔好咁束領，因為有陣時係瞓下咧，如果個領係捉住條頸咧，又係冇咁舒服啊嘛。所以我個領咧，我都會揀即係較為大少少，就唔好係即係好密實嘅領咯。咁呢一套睡衣咧就符合晒我所有嘅要求啊！我而家揀睡衣咧，簡直係好得心應手啊！咁所以係咯，我之前應該都有開過夏天睡衣嘅片嘅，你可以再去睇翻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有問題就留言問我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